Hello，大家好啊，我係阿 Ann，咁就想補充一啲嘅重點啦嚇。咁因為一直都講緊5月24號就係 deadline 啦，係咪？可能大家覺得咦，點解5月24號過咗啦，咁仲未曾 dead 喎？咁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啦，係咪嚇？關於埋數啦，係咪？一間公司埋數係12月31號咁樣計啦。咁問題唔即係唔係話啊？即係稅局唔係叫你12月31號就交到嗰個 report 出嚟㗎嘛？係咪？即係截數就截到去12月31號啦。嚇！即係譬如截數啦，即係人類啦，人類嘅截數咧就係咁就係26年嘅5月24號啦，係咪？截數人類咁即係同現世嘅公司咁樣啦，係咪？賣 audit report 咁，但係問題你譬如你賣12月31號啦，就唔係話12月31號就交 report 噶嘛，係咪？就要公佈你嗰個業績噶嘛，係咪？未咁快整合好個一個 report 噶嘛，係咪？雖然話大約個朗有啦，係咪？但係都要計算真正去結算嗰個結果係點樣啦，係咪？咁即係其實人類啦，係咪？即係你一個人嘅功德啦、業債啦，係咪？咁就係去到今年嘅5月24號就係埋數嘅 deadline 計算你嘅功德業債嘅 deadline 就係呢個日子啦，係咪？但係打開書卷，即係聖經嗰度啟示錄嗰度咪講話末日審判啦，咁咪打開書卷啦，係咪？咁打開書卷，咁問題你個書卷你都要整合噶嘛，唔係話一到5月24號就即刻可以有嗰個結果噶嘛，係咪？即係要整合噶嘛，係咪？咁要人應該要有啲行政上嘅嘢啦，係咪？行政上嘅嘢要計算啦，係咪？先知道個結果啦，究竟得勝嘅人啦，要分開得勝嘅人同埋唔得勝嘅人啦，係咪？即係咁樣咯，分開兩條隊，一就係得勝嘅，二就係fail 咗嘅，咁即係分開兩隊咯，係咪？一隊就得勝，一隊就係唔得勝。咁問題即係你唔會話去到5月24號，即係其實嗱咁，因為始終啲數字係吻合咗啦，係咪？因為計2月17號，因為係當年洪水發生嘅時候，即係洪水發生嘅時候2月17啊嘛，係咪？咁就對應今年啦，係咪？今年嘅新年啦，係咪？咁但係因為始終咁啱就係好多樣嘢結合，就係踢得冚啊嘛，係咪？咁係真實，即係其實係都好 make sure 其實個 deadline 就係指向今年咯嚇，因為啲年份啊有好多嘢都吻合，即係踢得冚㗎嚇，即係咁樣咯。咁雖然話如果你話5月24號咁過咗啦，係咪？但係其實5月24號即係意思結算啊，結算嘅 deadline 啊，係咪？公佈報告即係公佈成績嘅 deadline 就唔係同一日啊嘛，唔係同時期啊嘛，係咪？即係等於你考試，你考試係5月24號考試嘅，但係都唔可以話即日就可以有成績公佈出嚟㗎嘛，係咪？因為樣樣嘢吻合，即係咁，因為咁即係我解5月24號之前我都唔肯定係咪呢一日就係 deadline，即係公佈成績嘅日子啦，係咪？但係咧，如果你話即係譬如如果我睇啦，去到5月24號未公佈喎，咁
即係個意思，即係5月24號就係結算嘅 deadline 咯，就唔係公佈結果嘅 deadline 嚇。即係意思其實公佈結果咧係冇嗰個指定日期嘅嚇。呢個係上帝即係嗱，咁我哋可以憑自己去睇聖經咧，咁就係揾到即係有啲方向啦，係咪嚇？咁就嚇咁2月27號就係洪水發生嘅時間啊嘛，係咪？咁啊指向咁啊同今年嗰個樣樣嘢即係好都睇得冚啦，係咪？咁變咗咧，咁就係咁啊計算到其實就係指向今年咯，個 deadline 嚇。咁至於你話3個48，其實都係好3個48啦，係咪？咁天使嘅尺寸啦，係咪嚇？咁其實而家我哋能唔能夠著即係做天使咧嚇？咁就睇結果啦，係咪？我哋能唔能夠成功除衫，係咪？除衫即係除掉舊嘅衣服啦，係咪？就換新嘅衣服，新嘅衣服咧就係天使嘅尺寸，係咪？我哋係除咗舊嘅衣服，着翻新嘅衣服就係144咯嚇。但係144，因為而家嘅現今嘅144係舊嘅衣服嚟噶嘛，係咪？所以變咗咪要除衫咯，除衫去翻新年嚇，新年係咪除舊迎新啊嚇？嗰個含義係除舊迎新啦，一元復始，萬象更新啊嘛，係咪？即係話咁就好啦。咁其實除衫144除衫咪48日啦，係咪？咁我哋翻去第一個48日嚇，就係2月17啦，係咪嚇？咁就著新衫嚇，即係除掉舊嗰個144就換新嘅144咯，就係天使嘅尺寸，就係聖經所講嘅啦，係咪嚇？聖經所講嘅天使嘅尺寸啊嘛，係咪嚇？咁因為其實咧講呢方面其實都要有一個即係真係想講先至去講啦，係咪？因為始終因為唔係咁多人係睇到呢樣嘢啦，係咪？因為我有個感應咧，就係咁樣去解啦，係咪？咁點解聖經係所講話打開書卷咧？書卷係有咩含義咧？個靈魂個靈字啦，係咪？咁點因為即係譬如人類啦，係咪？咁5月24號deadline咁，即係好似一間公司嘅核數報告啦，係咪？咁核數報告即係profit and loss account balance sheet啦，係咪？咁就係書卷就係靈魂啦，個靈字咁就其實呢個靈魂個靈字咧，咁樣上邊就有個宇字啦，係咪？好似個宇字，但係咧呢個靈魂個靈字咧，其實就係咁樣拆解靈魂個靈字。呢度呢個宇字咧，其實呢個係 T account 因為咧其實 T account 咧其實記錄 T account 咧係記錄debit credit 啊嘛，係咪？debit credit 即係資產負債咁其實有一 part 咧其實 debit credit 啦，即係咁下邊呢度啦，咁咪兩個人嘅咁咪咁好啦，咁樣講拆解呢個靈魂個靈字先，個 T 啦，個 T 個宇字咧，咁個 T 就 T account 啦T account 即係 debit credit 啦，係咪？咁啊依家點解話書卷咧？其實呢度咧上邊呢個宇字嘅呢一部分咧係書嚟嘅，一本書。呢個書咧就係記錄咗人類，因為靈魂咧每一個人都有個靈魂啊嘛，係咪？即係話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個書卷啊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書卷啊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 T account 喺度咯個書卷咧就係記錄
每一個人嘅 T account，即係記錄每一個人嘅 debit credit 嚇。咁就咁啊3個口就係成績嗰個結果嘅公佈啦，係咪？有冇分數咧？3個口即係你最少都有一分啦，at least 都有一分啦，係咪？下邊功字啦，係咪？功即係你係喺現世你嘅功德啦，係咪？功德咁你係左邊定係右？即係你係右邊定係左邊咧？咁嗱，咁其實呢書卷咧就係班說資產負債表資產負債表咧，咁就係debit 就好過 credit 嘅因為資產負債啊嘛，debit 係資產啊嘛，credit 係負債啊嘛，係咪？咁啊，所以資產負債表咧就係上帝神咧會幫你記錄住嘅呢一 part，而我哋咧每個人咧喺現世咧，咁喺呢一度反映自己嘅功德業債啦，係咪虧欠啦咁即係等於呢一度咧就現世嘅話咧，咁就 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咯，而呢一 part 咧就係班說咯，咁所以變咗話點解最嬲尾個考試個5字咁考試通過就係個5字啦，係咪5即係個意思係 give me 5嘅意思，其實咧咁上帝其實有5嘅變壓文就去咗現世啦。咁其實仲有個5字，其實咧人個靈魂咧其實有一半，其實係有一半嘅自己就同咗撒旦之子結合啊嘛，即係其實正邪分辨善惡啊嘛，係咪？一邊善一邊惡啦，咁咧其實善即係究竟你係善嘅果子定係惡嘅果子咧？因為即係我哋現世咧係分別善惡啊嘛，係咪？其實善嘅果子同埋惡嘅果子就結合咗，咁樣去做現世嘅人類啦，係咪？所以咪分別善惡樹嘅，即係我哋而家去咗分別善惡樹啊嘛，係咪嘅意思？咁我哋而家係善同埋惡係結合咗嘅咁到最 final 嗰個結果啦，係咪 final 個結果？究竟我哋係左邊定係右邊咧？咁好啦，咁而家呢一 part 咧係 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啊嘛，係咪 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咧？其實咧 credit 就好過 debit 嘅，因為 credit 係代表 income 啊嘛，debit 咧就代表 expenses 啊嘛，係咪咁當如果你係呢一 part 啦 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咧係 credit 大過 debit 嘅，咁你就 income 就大過expenses 啦，咁即係 profit 啦，係咪咁但係問題，如果你profit and loss account 你嘅 expenses 大過profit 嘅話咧即係 income，咁就變咗咧咁啊變咗你係咩啊？虧欠咯即係變咗你係 loss 咯，係咪？當 expenses 大過 income 嘅話咧，咁就變咗你係 loss 咯即係變咗虧欠咯所以其實我喺2個月前咪有講到呢一 part 嘅2-3個月前就講到呢一 part 啦，即係profit and loss account 班說啦，係咪？現世就係 profit and loss account 班說咧，就係神嗰邊，神記錄住我哋嘅虧欠啦神係記錄住我哋嘅虧欠或者係盈餘啦，係咪？我哋有盈餘嘅就有現金啦，係咪？咁我哋係虧欠嘅話咧，咁神嗰個書卷咧喺我哋個書卷喺神嗰度啊嘛，係咪？咁神記錄睇到我哋嘅書卷咧，就係虧欠嘅，咁佢係咪要問我哋攞債啊？會追債咯咁其實即係嗱，咁呢個靈魂咁其實咁啊分咗幾 part 啦，係咪？上邊呢個語字咁上帝就記錄咗，即係好似個 T account，即係一個 account
即係最嬲尾個書卷啊，即係report 啦，係咪 report？ 即 report 即係書卷咯嚇，咁就係咁樣記錄咗我哋嘅資產定係負債咧嚇。資產就係現金啦，係咪嚇？應收未收嘅嚇，咁我哋現世啦，做人啦，付出嚇，付出咗未收回嘅話，咁就喺資產度咯，係咪？如果我哋付出係收翻嘅，咁一定會對沖。即係我哋而家嘅付出，即係嗱咁資產損益表啦，係咪？咁我哋付出咗嘅係咪？付出咗嘅咁啊 credit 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就 debit 班書即係 debit 書卷嘅現金嚇，現金即係資產嗰邊啦，係咪嚇 debit 嚇？即係例子就係當你付出啦，係咪？付出嘅話咧，咁就係即係credit 你嘅現世啊，現世嘅功德負債啦，係咪？功德同埋虧欠啦，係咪？咁就係當你付出嘅話，咁就係功德啦，係咪？咁啊 credit 嚇，因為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咧就係 credit 就係好嘅嚇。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咁你 credit 嚇，因為你係付出咗1000嚇，咁你嗰個即係班書啦，係咪？現金即係資產同埋負債咧，咁變咗你係 debit 咯嚇，因為你 credit 你嗰個credit 你嗰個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嚇，咁就係 debit 你嗰個班書嘅現金咯嚇，咁啊即係變咗你係資產咯嚇，即係咁樣咯。相反嘅，咁如果例子第二個例子啦，係咪？你係虧欠嘅，你係攞嘅嚇，你冇付出，你係攞福利嘅，你冇付出但係攞福利嘅，咁你就變咗係debit 嚇，debit 你嚇profit loss account 就係 debit 個位置咯嚇，咁 expenses， 因為你攞福利嘅意思係你攞福利嘅意思係你係攞咗嚇你係攞咗即係你係冇而攞咗享用咗福利，咁你係咪嚇？即係你係冇，但係問題你係用咗啊嘛，係咪？咁即係嚇，咁即係等於expenses 啦，係咪嚇？profit loss account 嘅 expenses 嚇，因為你享用咗福利，係咪嚇？咁就變咗係debit expenses 就 credit 你嗰個 liability 咯嚇，credit 你一個負債咯，係咪嚇？咁當你末後啦，係咪到咗5月24號，你係負債大過現金嘅，咁你係負數，咁負數就冇分數咯，係咪負啊嘛，係咪？咁即係冇分數咯嚇。當你係現金嘅嚇，現金大過資產嘅，咁你咪有一分咯，係咪？咁3個口咁即係應該唔同級別啦，係咪？應該上底係分咗3個級別啦，係咪嚇？3個級別第一個級別你起碼都有個1啦，係咪？即係你係資產大過負債嘅，咁你起碼都有個1啦，係咪嚇？從而咁樣去推啦，係咪？第二級別、第3級別咁樣啦，係咪？即係咁樣咯嚇，咁就即係咁樣粗略咁去講解咁點解話講以5月24號deadline打都未完，咁都要解釋嗰個原因係咪？所以其實去到5月，即係其實咧都依一個5月24號咧係好大把握㗎啦，因為如果唔係唔會推得冚㗎嚇，咁你因為其實聖經所講嘅年份2666就對應現世嘅2021年啦，係咪？2021年咁就嚇，因為
要加四啦，係咪？咁去到2025年啦，係咪？去到2025年，而咁呢一 part 咧，咁呢一 part 係點啊？呢一 part 係點咧？咁其實我哋咧，呢一 part 咧就係有個過渡期咯，因為其實個 deadline 咧就係其實係2月17號咯，2月17號，而至於5月24號咧，係因為我哋係即係其實係換衫啊。其實呢一個動作咧，其實人類咧去到2月17號就係終點咯，起點又係翻到去起點，即係終點，係咪？咁至於你話去仲有嗰兩個係即係2個48啦，即係去到5月24號咧，其實係除衫啊，跟住再換身着新衣，即係其實我哋而家係結選緊，即係做緊呢個動作啦，係咪？除衫其實我哋而家係做緊除衫個動作啦，係咪？究竟咁問題着新衫，究竟邊一啲人即係分緊，因為結選中啊嘛，係咪？一個過渡期，其實而家都係處於過渡期咯，係咪？deadline 就係就完結嘅。其實 deadline 係叫做其實係真正 deadline 係2月17，去到5月24號咧，其實係做緊一個動作咧，就係除衫啊。去到即其實2月17號就係真正嘅 deadline，但係5月24號咧係做緊一個除衫嘅動作咯。除衫跟住除完衫咁點啊？換新衣咯，係咪？換新衣咁問題，邊啲人係可以成功係着天使嘅衣服咧？係咪？因為天使嘅尺寸啊嘛，144。咁問題現世咁多人，係咪個個都可以着天使嘅衣服咧？唔係啊嘛，係咪？咁變咗其實而家係咪處於一個結算當中啊？結算即係要整合啊！即係其實一啲行政上嘅嘢咧，要整合，我哋先至可以叫做真正係換新衣咯。而家我哋每個人都係去到除衫嘅動作啦，係咪？究竟邊啲人能夠除到衫換，即係叫做歸元啦，係咪？歸元啊嘛，係咪？除衫嘅意思係歸元啦，因為我哋一定要歸元，即係乾淨啊，因為個元神先係乾淨啦，係咪？因為現世嘅外表咧，其實係唔潔淨啦，係咪？咁當我哋潔淨咗之後，歸元啦，歸咗元之後先着新衫，係咪？即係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咧，其實即係我係要分析點解我講咗咁耐，係咪？即係因為其實係一啲嘅動作嚟噶嘛，係咪？一啲嘅動作咁我哋而家去到啱啱過咗5月24號，即係其實應該係有啲人，即係其實已經係即係上帝即係做緊一啲行政上嘅嘢啦，係咪？分緊類啦，係咪？邊啲人係能夠除掉嗰件污糟嘅衫，就邊啲人係唔歸元唔成功嘅咧？有邊啲人係歸元成功咧？其實係結選當中咯，咁變咗其實我哋而家處於呢個世代咧，其實係叫做過渡期啊，其實而家嘅2026咧，其實我覺得似係即係掛名就係2026咯。其實因為計算人類其實係2025係 deadline 咯，即係好似所羅門咪講480年做以色列嘅王，480年嘅第4年開始興建耶和華嘅殿同埋所羅門王嘅宮啊嘛，第4年係咪？咁聖經嘅2666就相等於現世嘅2021年啊嘛，係咪？2021年嘅
加翻四啦，係咪？2021年加翻四就2025年啦，係咪？因為要對應翻，其實對應翻所羅門王嗰個動作啦，係咪？因為佢當所羅門王褪咗嗰4年啦，係咪？褪咗嗰4年嚇，咁到末後嘅年份啦，係咪？2021年都褪翻4年，即係2025年啊，嚇，2025年嚇，咁就而2026年啦，係咪？其實呢個係2026咧，其實係一個過渡期嚟嘅嚇，即係掛名就係2026咯，其實係過渡期咁嚇，過渡期咯。即係咁樣咯，個意思嚇。咁其實就做即係完，即係因為其實好多樣嘢都係結合咗一齊嚟到解咧，其實係吻合晒嘅，嗰啲年份係時間值係吻合晒嘅。deadline 就係2月17，而去到5月24號咧，其實係歸元啊嚇。去到5月24號係歸元啦，係咪？分兩條路，一條咧就係元神啦，係咪嚇？元神咧就係明啦，係咪？而清咧就係肉身啦，係咪？肉身其實分咗兩，即係將會係行緊兩條路咯嚇。咁到真正上帝發號落聖旨，上帝落聖旨審判嘅時候咧，咁就係真正審判咯。因為聖經其實睇唔到咧，真正審判嘅時間係咪？但係完結嘅時間就知道咯嚇。完結，因為各樣嘢都吻合咗。因為其實咧2月27至到5月2月17至到去5月24號呢3個48咧，就係反映人呢個方向啊，人個方向啦，係咪嚇？因為咁中文字嗰個啟示咧，中文字係有多個啟示嘅，所以其實咧聖經咧似係考驗咧我哋看人咯嚇。咁問題其實看人啦，係咪？咁點解啲戲劇會講話漢奸咧？其實我自己覺得有好多漢奸咯，雖然佢個好似係中國人啦，係咪？但係其實係佢唔渴望中國勝利嘅嚇，咁呢種咪漢奸咯。真正漢人咧係希望漢人咧係得勝噶嘛，係咪？而我哋漢人嘅皇帝係崇禎啊嘛，崇禎係我哋嘅皇帝啊嘛，係咪？咁但係問題咧，有啲人咧係渴望清係得勝嘅喎，係咪？咁呢種咪漢奸咯嚇。咁所以變咗其實我哋咧會分開兩條隊啦，一隊係清，一隊係明咯嚇。所以變咗其實嗰個48係有第二個48就係清同埋明啦，係咪？咁其實我哋係分開兩隊啦，係咪？一就係明啦，二就係清啦，係咪？咁元神就係歸明噶嘛，係咪？肉身咧就係歸清噶嘛，係咪？因為地獄咁個名點解要講個獄字咧嚇？即係代表肉身咧就係喺地府嘅嚇，因為肉身係受苦噶嘛，係咪？咁當你係歸元唔到嘅話，你個肉身要綁住你嘅話咧，咁變咗你就要去地獄嗰度咧係受審判咯，係咪？至於可能有啲人歸元唔成功，係咪？但係問題，所以變咗咪要即係因為唔可以，所以變咗係會有個過渡期咯。因為上帝都會衡量翻有啲人歸元唔到嘅話，可能上帝會救贖你咧，係咪？即係因為上帝係有能力去救贖你噶嘛，係咪？即係你有個心，再加上可能有某啲因素，即係可能上帝衡量你係唔係全心做壞事嘅，係咪？咁上帝會衡量噶嘛，唔可以話譬如一個人偷嘢嚇，你係基於乜嘢而偷嘢先？你係
冇錢買嘢食，肚餓而去偷咗人哋個麵包食，咁係咪都情有可原啊？因為你係肚餓而好難即係因為你唔食嘢就會餓死啊，或者係餓暈啊，即係冇力啊，咁樣係咪？咁你係即係呢一種係咪可以寬恕啊？正常嚟講，如果有個人冇錢買嘢食，正常嚟講，你有能力嘅，你都會想幫佢啦，係咪嚇？咁而佢冇人幫佢，而佢做咗嗰樣嘢，即係佢做咗偷麵包食嘅。咁其實呢種係咪都可即係上帝會寬恕啊？因為佢唔係立心去偷個麵包食嘅，係因為基於佢肚餓而難耐，而去偷嗰個麵包食嘅。呢種上帝都會寬恕啦，係咪嚇？所以變咗就算你其實你係偷咗麵包食，而令到你係負債大過資產。呢一種即係上帝，所以變咗其實我哋而家結算緊啦，係咪？結算緊係5月24號結算緊啦，係咪？但係問題，所以變咗其實可能我唔得勝喎，係咪？負債大過資產喎，係咪？咁即係上帝會衡量翻因素啦，係咪？其實種種因素都令到你係發揮唔到你。而焗住你係要借錢度日嘅所以變咗因為即係你周邊嘅環境而令到你係要去做嗰樣嘢嘅，而令到你係焗住你係要負債嘅咁上帝會衡量翻，即係會。衡量翻，即係會有啲行政上嘅嘢啦。咁上帝會因為咁樣而去救贖你噶嘛？係咪？即係唔可以話我都冇能力去揾錢，係咪？但係問題可能周邊嘅環境而令到你係要焗住要人哋幫，即係譬如你係殘缺嘅，或者係有啲某啲因素你根本係需要人哋幫嘅，係咪？咁呢種。咁算唔算係負債咧？即係就算真係你真係要你醫生人淨係要人幫嘅先可以生存到嘅，咁你焗住要即係負債大過資產嘅，咁呢一種咁上帝係咪即係其實唔係你唔想去做係咪？係即係咁樣，因為咁樣上帝會因應返某啲因素而去寬恕你噶嘛。而去救贖你咯，就算你你資產負債大過資產嘅，咁因為因素周邊嘅環境而令到你係負債大過資產嘅，咁上帝係咪會因應你？其實你係本性係善良嘅，咁上帝咪會因應咁樣而去救贖咯。咁因為上帝係救贖我哋噶嘛，係咪？咁唔會話。你負債，你都唔付出咁樣，問題你個能力係付出，即係你係或者你去揾工真係冇工請你嘅，即係因為你嗰個際遇唔好啦，係咪？咁而令到你係揾唔到嘢做嘅，冇工返嘅，係咪？咁呢一種上帝會衡量翻嚟到去寬恕你而去救贖你咯嚇，咁就其實大致上我都補充完咯，因為其實我係想講，其實講到2月17啊，跟住就5月24號咁除衫啊，咁其實講到5月24號係除衫係咪？咁着新衫係咪？咁上帝都要俾新衫我哋着，咁都要衡量，即係所以變我哋而家係咪等候緊啊？等候緊做狀元啊？係咪？17啊嘛，係咪？
17究竟即係童貞女瑪利亞係有冇揀選我哋係做駙馬咧？係咪？咁我哋係咪等候緊做駙馬？17係咪？咁咁我哋而家等候緊公佈咯。究竟我哋17就係新衣服啊嘛，係咪？咁我哋即係等候除衫得勝嘅除衫，即係歸元成功，咁係能唔能夠做駙馬咧？咁樣咯咁就係17啦，係咪？咁即係咁樣咯咁17就係等於新嘅衣服咯咁樣咯咁就叫做講完啦，唔該晒。